我哋睇下咧最後一班列車嘅情況啦。咁記者郭永嘉咧一直都喺呢班車上面㗎，同佢傾下啦。係啦，郭永嘉，你而家去到邊度咧？我哋而家咧啱咧就係嚟到旺角站呢一度㗎。咁我哋見到咧有啲乘客咧就會係每逢咧去到一個車站咧都會停咧落車影下相㗎。呢一度咧其實比起平時嘅尾班車咧，實在係熱鬧咗㗎。因為咧唔少嘅九鐵迷咧係專登搭呢一班尾班車啦。咁佢哋咧喺車度咧，即使咧好多空位咧，都係會唔肯坐低啦，企喺度啦，周圍影相咁樣。可能都有啲乘客咧係按照平時嘅搭車嘅習慣啦，搭一班尾班車，而唔知道咧呢一班尾班車嘅地方㗎，所以就覺得有啲奇怪，點解咧今晚呢一度咧會咁熱鬧啦，咁多人喺度影相㗎？除咗乘客之外咧，亦都係有一啲鐵路嘅員工咧，係搭呢一班尾班車㗎。我哋咧就係喺羅湖離開羅湖嘅一啲鐵路員工嚟㗎。咁咪就搭呢班尾班車咧係放工，不過咧亦都有一啲嘅係員工啦。今日係放假㗎，咁個先生咧都係嚟搭呢一班尾班車，咁咧仲着埋咧啲九鐵嘅制服啦，放假都着埋九鐵嘅制服咧，係翻嚟呢一度坐嘅尾班車。咁覺得咧就係可以送別呢一個九鐵啦。聽日咧就會係同呢一個地鐵咧合併咧變成一間團隊一間公司㗎。我哋見到咧，其實咧乘客咧多數都係企喺度㗎啦，就喺度影下相、留下念咁樣。剛才咧去到呢一個大圍嘅火車站啦，咁呢嗰度咧就係一個同東鐵同馬鞍山鐵路嘅一個轉車站嚟㗎。咁咧乘客咧都尤其是喺九鐵迷咧都覺得嗰個站咧都係一個特別值得留念嘅地方。好多人咧都喺停站嘅時候咧係用個車廂外面咧係影相留念㗎。而相信咧仲係有好短嘅時間咧就會去到呢個尖東嘅終點站㗎啦，都意味咧。好啊，唔該晒你先，郭永嘉。我哋咧咁我哋咧兩鐵咧稍後咧就會到尖東站嗰度舉行交接儀式㗎。劉俊剛而家咧就喺尖東月台㗎，係啦，交俾你講下。咁係啊，依家咧所有嘅傳媒咧都係喺月台呢度啦，就係準備啦迎接最後一班咧九鐵嘅列車係到達尖東站呢一度㗎。咁最後一班車咧將會喺稍後啦凌晨1點嘅12分嚟到㗎。咁啊係由羅湖開出啦。咁我哋呢一位記者咧喺車上面呢，就係郭永嘉喺車上面都了解個情況，就係架車其實都幾熱鬧㗎。咁相信呢啲乘客落到嚟啦，咁都會係即係會影下相啊、留念咁樣。咁稍後呢度仲會有儀式，就係1點28分啦。咁就會有另一班就不載客嘅列車，不過呢就載住九鐵行政總裁詹伯樂同埋一班呢九鐵嘅職員呢，就係嚟到呢個月台嗰度啦，同地鐵嘅行政總裁周松崗呢，就係會交接。咁就係結束咧呢個百年老店嘅九鐵啦，就正式咧合併到去地鐵嘅一齊成立嘅港鐵嗰度㗎。一見到啦，就係其他嘅記者啦，都係喺月台呢度等候緊。咁相信呢架車好快就會到㗎啦。係啊，劉俊剛啊，咁我哋知道啦，兩鐵合併之後咧，其實陸續咧月台啊同埋車站裡面咧嘅一啲九鐵嘅標誌咧，都陸續咁樣換上新嘅港鐵嘅標誌㗎啦。咁而家你嗰度啦，尖東站嗰個月台嗰度咧，其實有冇見到啲標誌咧係換咗未咧？其實咧，依家標誌同埋九鐵嘅職員咧，佢哋都係無論制服啊或者標誌上面咧，都係未換新㗎。咁稍後咧就會係喺1點28分之後咧交接儀式之後咧，咁佢哋就會更換晒港鐵嘅制服啦。咁就係迎接咧呢個新嘅一間公司同埋新嘅一個鐵路嗰個網絡嘅成立咁樣。咁而聽朝早啦，第一班嘅列車咧係將會喺5點28分喺尖東站呢度開出㗎。咁而中間呢，係亦都會有安排俾傳媒咧，就係影嗰個更換標誌啊咁嘅工作。喺上面嘅工作人員呢，其實已經準備好㗎啦。咁戴晒手套啊，或者係攞晒長梯咁樣咧，就係準備咧去搣走舊嘅標誌，換上新嘅標誌啊。劉子欣。好啊，咁咧各位
我哋咧而家畫面嘅左手邊啦，就係尖東嘅月台啦。咁右手邊嗰邊咧，就係最後一班咧由羅湖開出嘅列車嚟㗎。咁咧記者郭榮嘉咧就一直喺呢一個最後一班嘅列車上面嗰度咧，係為大家報道㗎。係啦，郭榮嘉，而家班列車去到邊度啊？而家呢班列車咧就係準備入去尖東總站㗎啦。所以咧見到咧啲乘客咧都已經係企晒起身，做好準備，見證呢一個歷史時刻。即係尾班車咧係都係成個行程咧係走完，送別咧可以正式送別呢一個。而家咧就已經係入咗隧道，相信好快咧就會去到邊站㗎啦。请乘客不要靠近月台木门。The train is now approaching and terminate here. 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platform screen doors. 劉俊江，而家最後一班列車埋站嘞喎。係啊，依家見到咧列車係埋一站㗎，咁睇個速度咧好似比平時咧慢咗少少，咁啊唔知係咪有心啦？咁就見到啦喺列車上面啦，就好多乘客啦都帶住相機啊咁樣去到車頭方向啊。咁傳媒咧見到車頭咧特別多人，依家咧都去車頭嗰邊，咁就係睇下啲乘客咧佢哋有乜嘢感想啊咁樣。好啦，依家咧車門就打開啦，咁見到唔少乘客咧就落咗車。咁有人咧就即刻影相啦，咁啊吸引到咧好多傳媒啊喺度就係追訪佢哋㗎。啊唔少咧當中咧都係鐵路迷嚟嘅喎，咁有啲咧就專喺羅湖嗰度係嚟到㗎。係啦，咁啊見到咧啲乘客落車咧表現咧都幾開心㗎，唔少人咧都攞住部相機啊咁樣。咁啊傳媒就喺周圍啊影相啊咁樣啦。嗱，睇落有唔少咧，乜都冇。係。我嗰啲，我講埋啲頭。係啦。咁啊，見到咧，依家有好多嘅乘客落車。好啊，咁啊，我哋不如行前啲睇下。係。不如我哋同一啲乘客傾下咁樣。誒，先生，問下咧，係咪專登嚟搭尾班車？係啊，係咪好開心？係啊，好開心。點解會專登嚟搭嘅咧？係咪？因為我都成日都係嚟，都係坐火車嘅，所以今日最後一日都係嚟啦。好，另外咧，我哋睇下其他乘客咩？誒，先生，睇你哋。好。方向睇。嗱，咁而家見到咧，月台嗰度咧都非常之多乘客咧，就喺度留連啦，就唔肯走住啊。咁有好多咧都拎起相機咧，就喺度影相。咁見到咧，佢哋個個都笑住㗎，相信咧都係非常之興奮啦，因為咧佢哋搭嘅咧就係九鐵最後一班嘅列車。咁我哋見到咧，最後一班列車咧，而家就正係駛離開呢一個尖東站嘅月台啦。好啦，我哋現場嘅情況咧，我哋睇到呢一度啦。